唔好意思啊，拖咗咁耐都冇片 upload。係因為我哋呢排咧好忙啊，所以而家終於抽到時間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9月嘅最愛，因為我哋都儲咗一啲嘢係我哋真係好中意用嘅，咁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分享一下。咁首先要講嘅呢個牌子咧就係呢個叫 Strivectin 嘅牌子啦。哎呀，咁呢一個牌子咧係美國嘅牌子嚟嘅，咁佢專門主攻嘅咧係抗皺啊、去紋啊咁樣嘅，即係唔一定係面上面嘅紋，即係身上面嘅 stretch marks 啊，可能係妊娠紋啊，或者係即係肥咗之後瘦咗嗰啲叫嗰啲唔係妊娠，即係類似咯，即係反正係皮膚脹開咗之後，即係再突然間收翻縮嘅嗰啲紋咧，佢都係可以幫助你去嘅。咁佢咧又冇乜 paraben 啊，跟住冇香料啊，跟住係對皮膚比較好，同埋佢哋係美國嗰個皮膚癌症基金係好強烈推介大家去用嘅。咁我咧其實講老實，我就冇點樣用過佢，因為佢唔係我 for 呢個年紀嘅，佢係 for 啲你要開始抗皺嘅人會需要用咯，譬如話30幾度可能上到一直 up 咁樣嘅人咯。跟住我有好多客翻嚟係 keep 住買呢一支嘢噶咯，因為佢哋都係話佢真係好有用，即係呢個牌子佢唔做廣告乜滯噶，基本上都唔係好知噶，係大家唔知噶咯。但係佢係啲人翻嚟係因為佢嘅口碑，係因為佢真係有用。咁而且我知道香港其實有專櫃嘅，但係比較少咯。同埋我哋而家喺加拿大啲人就係話加拿大平過即係香港嗰邊好多，可能係即係北美嘅產品咯。反正就平過台灣，平過香港。即係曾經會有啲台灣客翻嚟係掃一大堆咁，跟住佢哋就話因為加拿大嘅價比台灣係平可能1/3啊咁樣。係啊，所以我就好中意。我而家用佢咧係用，因為我之前細個好肥，咁我突然間就係瘦咗之後，我就身上面有好多紋啊，咁所以我就最近都喺度開始用緊呢一個咯。咁我而家我好期待佢嘅效果咯，希望佢真係有幫助啦。因為我真係見到好多客翻嚟話佢真係好好用噶。好啦，咁跟住落嚟咧就係呢個咧就係 Foreo 嘅洗面機，佢係 mini 嚟嘅。咁我同 Fian 一樣啦，我哋之前有部大部嘅 Luna， 係好似係即係總之大部嘅嗰部啦。咁我哋都係俾媽咪攞咗，媽咪話好好用，跟住佢就攞咗。係啦，咁所以我哋就買翻部細部啦，因為我哋都唔係好經常用到後面嘅嗰個功能。我哋係覺得咧，有用同冇用嘅分別真係好大咯。當你冇咗呢部洗面機，可能幾日之後咧，你就 feel 到你啲白頭就會，即係鼻上邊嗰啲，係即係你會困擾到你咯。你摸落去粒粒即係唔平滑咯，但係你用咗佢之後，你真係滑好多㗎塊面。同埋佢好幫助到修細毛孔啊，因為佢清潔力好強，同埋佢係敏感性可以。因為我男朋友呢排咧塊面敏感得好犀利，咁我就 keep 住幫佢用啦，跟住用到佢塊面而家好滑咯，我覺得好似仲滑過我咁咯，係真係好滑嘅用咗。跟住佢仲有後面咧，佢係比較大粒啲嘅嗰個地方咧，其實你係可以用嚟磨砂嘅，係啦，咁做 deep cleaning 啊咁樣，所以我哋覺得好好咯。咁至於嗰部淺粉紅色嗰一部咧，咁我媽咪用咗咧，佢就覺得，因為佢已經下垂啦，佢啲皮膚，佢就覺得我希望佢冇睇，咁佢咧就覺得咧，佢用完之後緊緻咗好多咯，後面嗰 part，因為佢係同啲 skincare 一齊用，即係我嚟按摩啊咁樣，佢就覺得佢啲皺紋啊都淡咗，跟住呢度啲肉firm 咗好多咁樣咯，所以嗰一部咧就係其實係啱 anti-aging 嘅。佢可以配合我呢一支喎。係咯，我好似我記得我媽話佢呢度嗰條紋有一條好深㗎，嗰條皺眉嘅嗰條線咧，佢話佢而家都已經淡咗好多啦，好誇張。佢每一晚都喺度按，好堅持。因為我就太懶啦，所以我哋都係買翻部 mini 咁樣，係啊。跟住要講嘅咧就係呢支 Caudalie，即係呢一個牌子啦。咁呢個牌子係又係好天然啦，因為最近我真係好
好中意買嗰啲比較天然又冇嗰個 paraben 啊，跟住冇乜香精啊嘅嗰啲護膚品咯，所以我就揀咗呢一隻，呢個係 moisturizing toner。咁我就覺得佢幾舒服咯，同埋佢好容易吸收咯，佢個味咧都即係幾好聞㗎，幾 organic 同埋係啊，好保濕㗎，佢係好水咁樣，好清爽咁樣咯。真係好正喎！係啊，所以我都幾中意，因為佢主要係用嗰個提子嘅萃取埋嚟整嘅，咁所以係好 natural 㗎。真係冇香精咯，你一啲都唔會聞到香精咯。好中意，非常之好，我遲啲都可以試下。可以啊，我覺得好用啊，佢啲嘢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就係呢一支。呢一支就係咩 Manatech 啊，呢個牌子叫 Manatech 嘅一支蘆薈。哇！呢一支係直情我嘅救星啊！我呢個月我唔知點解咧，我係由嚟之前谷 M 開始咧就爆瘡啊嘛。咁我以為谷 M 啦，就覺得好正常啦。但係我嚟完之後佢都 keep 住爆，咁我唔知發生乜嘢事喎。咁我就好困擾啦。咁之前咧我就叫 BN 幫我買咗呢一支啦。咁呢一支咧就係有啲舒緩嘅作用，跟住我就係好天然嘅蘆薈 gel 嚟㗎。跟住我都唔知點算，我都未試過爆咁多瘡，跟住我就開始停咗我所有嘅護膚品，淨係用呢一支嘢。跟住咧就用咗一個星期都唔夠啊，係跟住就啲瘡就即係想爆嘅嗰啲都謝咗啦，跟住爆咗嗰啲都開始冇咗，同埋呢度有粒結緊焦。哦，咁幾好，係啊，就已經係急救到咯，覺得好好咯呢一支嘢，我唔知點講啦，同埋佢係冇乜味㗎，因為之前咧 Nu Skin 都係有一支蘆薈嘅，但係好唔中意嗰支啊，嗰一支係頂唔順啊，你聞得出好臭，係啊，好似搽咗啲牙膏喺塊面咁，同埋你聞得出佢攞香精嘅，佢攞薄荷㗎，如果係蘆薈 gel 點解要落薄荷咧？係咯，同埋真係冇乜用咯，但係呢一支真係我嗰陣爆咁多瘡係真係好見到個效果咯呢！同埋佢過敏嘅時候搽咧係好好，因為我之前我頸又唔知試過生嗰啲一粒粒跟住好痕嘅嘢咧，我又唔知咩嚟，跟住我就狂 keep 住我一痕我就搽。係口搽咯，口敷一 keep 住一痕就搽，一痕就搽，跟住係好快就平滑翻啊！同埋我男朋友即係濕疹發作咧，真係好正，成塊面起晒粒粒咧，跟住佢都係口敷呢個，口敷幾次即係幾日咁樣，跟住就會好明顯有舒緩嘅效果，好明顯咯，係直情啲痘痘係好困擾啊！我之前就係因為呢支嘢救咗我，非常之好。咁跟最尾一樣 skincare 咧就係呢個Mediheal 啊 Beauty Clinic。反正係咁樣嘅 collagen 嘅 mask 啦，咁我呢個買嘅呢個咧係升級版，咁因為佢升級版就係因為佢呢度咧首先有一個精華液啊，咁你就搽咗個精華液，跟住按摩下，等佢吸收咗之後咧，跟住你再搣嗰塊 mask 冚上去，即係佢又係冇乜香精咁樣咯，而且我覺得佢係真係好補水，因為我係嗰啲好乾皮膚嗰啲人咧，即係譬如我嗰個真係 feel 得佢好甩皮，跟住乾得好犀利，咁我就用呢一個，咁你就會，而且佢用完之後好白㗎，白得好健康嗰種。咁 OK 喎。我覺得幾好咯，即係佢雖然佢就係補充骨膠原，即係佢就骨膠原好重要。係啊，即係恢復翻啲皮膚嘅光澤感啊咁樣，所以我就覺得好中意，同埋第二日 feel 到皮膚都係好嫩滑咁樣，即係水潤咯。係啊，所以我好推介，而家好中意呢一隻 mask。好啊，跟住落嚟咧就係我哋就要講呢一個啦。呢個咧就係 Beauty Blender 同埋 Real Technique 嘅嗰個 sponge， 真係好好用，真係超好用咯！因為咧呢一個咧就係我表妹送俾我嘅，我之前係一直都覺得好貴，我覺得唔值啊！呢個即係一嚿咁樣嘅海綿點解值20幾蚊咧？咁而家升咗價咯，而家升到28蚊咯。係，所以我一直都冇買佢，跟住係我表妹佢話真係好好用，你應該要啊！跟住佢送咗俾我咯，跟住我真係覺得好好用咯。跟住後嚟 BN 都買咗呢一個 Real Technique 嘅呢個，咁我哋發覺佢哋嘅效果出嚟係一模一樣嘅。係啊，但係呢個平好多啦，即係譬如呢個28蚊，呢個先係5蚊左右咁樣。係啊，呢個真係平好多咯，但係佢哋唯一嘅分別，我哋上網 search 過咧，佢就係佢呢個係嗰個彈力係韌啲㗎。係啊，即係佢比較耐用啲咯，可能。
可能係我都唔知啊。但係你28蚊，你一嚿麵點內容？我換3嚿4嚿，我換到5嚿啦，第5嚿你嗰嚿。係啊，即係你係 feel 到佢係即係比較硬淨啲咯。但係我中意佢呢個。即係佢呢個位咧係平啊，平嘅話塊面容易就上啲，同埋呢個就咁樣樣，或者呢度咁樣樣。係啊，同埋幾厚嘅粉底咧，用呢個推咧都唔會厚㗎。係啊，都係好貼，跟住貼得嚟係個 coverage 粉咯，我覺得。用咗佢機會少咗，真係，因為我之前有好多粉底，搽完都係浮㗎，都係唔靚㗎。即係唔知係佢哋嗰個同 primer 唔夾啊，定係唔知乜嘢？但係用咗呢個咧就真係貼好多。係啊，就係好正，我都好中意啊。即係講完粉撲啦，咁就係講，即係雖然有個粉撲可以令到你個妝貼之餘咧，其實你一個好嘅 primer 都好重要嘅。咁我之前咧喺美國嘅時候，我就買咗呢支細嘅 Hourglass 嘅 primer 啦。咁我就覺得佢真係好好用，所以我就買一支大嘅 size，即係呢個係 jumbo size 係最大嘅咯。咁佢咧，你係搽咗佢搽出嚟係白色㗎啦，跟住你推開佢之後咧，透明嘅，佢就係冇色。哎呀，啜咗太多添。哦，佢係遮毛孔。佢係好遮毛孔㗎，兼且之後咧，好滑，好滑㗎！你摸完之後，你搽完之後咧，手係滑捋捋㗎。係啊，真係滑，好滑啦，真係。即係瞬間啲毛孔遮咗好多咯，所以我覺得佢好，而且佢係好貼粉㗎。佢食粉嗰個食得好好㗎，所以我係好中意呢一支咯。而且佢又係 no paraben， 跟住又係冇香精啊，跟住。又冇喺動物上面測試過啊，所以我就好中意呢一支 Hourglass 嘅 primer 咯。OK， 咁我都講一支 primer 咧，就係呢支 Smashbox 嘅 Primer Water。咁呢一支咧就係佢唔遮毛孔嘅，佢就純粹係hydrating 嘅啫。佢就係又係嗰啲 silicone free 啊、alcohol free 同埋 oil free 嘅。佢咧就係會令到你即係更保濕咯，你即係可以一日落嚟，即係平時我係即係個妝係到夜晚就開始有啲乾啦。我係呢一度油，跟住呢度乾嘅嗰啲嚟嘅，咁我覺得呢支可以 keep 到幾好咯。我夜晚呢度都仲係濕，即係唔會好乾啊、甩皮啊嗰啲咁樣樣咯，所以我覺得好好咯呢一支。呢支係。又係我之前買 Foreo 嗰部洗面機，佢送咗一 set gift， 跟住其中一支嚟，咁我就可以試下，我覺得 OK 喎呢一支咁樣樣。係啊，好啊，咁我跟住落嚟咧就係呢一支好多人都講過嘅 Urban Decay 嘅 Setting Spray 啦。我開始都唔係好信呢啲㗎，咁但係我翻工嘅時候，因為成日一定要化妝㗎嘛。咁咧，我係發覺咧，我如果用咗佢同唔用佢咧，係真係差好遠㗎。你用咗佢之後咧，夜晚黑你成個妝都係好，即係都係好 keep 得好靚㗎。即係如果我唔用嗰個咧，我就發覺可能你會發覺有少少浮粉啊、甩甩地，有少少甩咁樣咯。呢啲位係啊，額頭，因為額頭睇係最明顯嘅。但係如果當我用咗呢一支嘢咧，佢真係 keep 到我夜晚黑11點幾、12點卸妝之前。個妝都係靚㗎，所以我真係好中意呢支嘢咯。咁之後咧，我又係要講呢個 Smashbox 嘅呢支24 hours photo finish shadow primer， 係啦，就呢一支。呢一支係我本人覺得咧就好過 Urban Decay 嗰一支嘅，因為之前咧我有 Urban Decay 嗰一支啦，咁我就即係試下啦，兩支都，跟住我覺得呢一支咧。因為我有一隻眼係內雙嘅，呢一隻眼就冇乜分別啦。呢一隻內雙嘅眼咧係好明顯，因為我雙眼皮攝咗入去，所以佢一出油嘅時候就一定會有一條線。但我用咗呢支之後咧，係即係成日落嚟咧，即係到夜晚落妝嘅時候咧，我都係啲 eyeshadow 係 keep 住係冇變過㗎。但係 Urban Decay 嗰支咧就即係啱化完之後嘅嗰幾個鐘都 OK， 但係到夜晚嘅時候就一定都會有一條線喺度，但係呢支就唔會咯。所以我覺得呢支係真係24 hour。我唔知係咪真係24小時都得，但係 at least 10個鐘 OK 咯。你哋卸妝之前都靚咁就 OK 㗎啦。係啊，我覺得呢支真係好 surprise 㗎。係啊。
好啦，咁跟住我仲要講嘅咧就係呢個 Tarte 嘅 Creaseless Concealer 啊，呢一支咧其實都好多人講過嘅，咁我就最近就買咗嚟試啦，咁我就覺得其實都 OK 喎，佢遮黑眼圈都幾好用，同埋佢真係好濕潤㗎，我而家摸咧都係濕濕地㗎，即係佢唔會 cakey 咯，佢唔 cakey，佢即係唔會有嗰啲即係嗰啲紋啊咁樣㗎，不過唯一唔好咧就係佢好結㗎。你咁樣擠出嚟咧，不過有一個好處咧，即係你可以用耐啲咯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一支可以用得好耐。佢咧係好結嘅個質地。係啊，哇！係你真係可以用到好耐。係啊，即係你要推開咗喺隻手嗰度，再慢慢掂上去咯。你唔可以直接就揩上去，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你就會好厚一嚿 concealer 喺度。你就少少就已經遮到㗎啦，呢支呢個 Little Goes a Long Way 啊，好用啊呢個，我覺得幾好。好用。跟住落嚟咧，我就要講一支眉筆啦。咁之前咧，我就買咗 Hourglass 嘅嗰支眉筆，我咪就係話佢，即係我中意佢個筆頭夠粗嘅。咁跟住後嚟我又試咗呢支 Burberry 嘅眉筆啦，因為我真係好中意買眉筆。咁呢支咧佢係同 Hourglass 嗰支咧差唔多嘅，唯一唔同咧就係 Hourglass 咧係再粗啲。呢一支咧如果你有用過 Kate 嘅話咧，佢就介乎於 Hourglass 同 Kate 中間，因為佢又唔會咁粗，又唔會太幼咁樣。係啊，所以我覺得呢支都好用咯，同埋佢幾 smooth 咯，畫落去。跟住又係後面有一個刷頭，又係同 Hourglass 嗰個一樣咯。但係呢一個刷頭咧就硬啲啊嘛，係硬啲，佢唔夠 Hourglass 嗰個咁 soft 咯。所以真係差唔多咯，佢哋就係個筆頭有啲同粗啲咁樣嘅分別咯。但我就係好中意咯，因為其實呢支係平2蚊㗎，呢一支係平過 Hourglass 2蚊咯。幾抵用咯，所以係好啦。咁我最尾一樣咧就係呢個，又係即係好多人講過嘅 YSL 天然 oil 啦。但係純粹我介紹佢唔係，即係已經唔講撇除佢即係有幾好用啦。但我純粹講佢個色。咁我呢個色咧係 No.5 係5號色啦，即係我而家最上搽緊嘅呢一隻。你知唔知好好笑啦？我每日翻工，因為我都係搽緊呢一支噶嘛。啲客問我啲同事問我，即係啲人一經過就話你用緊乜嘢唇膏啊？點解咁靚嘅？咁所以我就跟住我都燒咗我身邊幾乎每一個卡啦都 at least 會有一到2個同事走咗去買呢一支唇膏，即係呢支唇油啊，因為真係好靚隻色。同埋你係唔使補乜滯啊？可以捱到好幾個鐘，但係睇你食唔食嘢。因為如果我有食嘢嘅話咧，佢就會甩嘅。但係佢係浸油冇咗之後嗰隻桃紅都係好靚嘅咯，即係好似你自己個嘴發出嚟。係啊，我好中意啊！反正5號色係真係好靚㗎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呢一樣嘢咧，就係 Miss Hannah 嘅呢一支眼線筆。咁之前有好多人講過話好用啦，跟住我哋終於都有機會試下啦。咁我咧就覺得佢同之前我哋話 Hourglass 嗰支嘅分別咧，就係 Hourglass 嗰支咧係比較點樣講細啲精準啲，但係其實我會係啦，呢一支畫咗出嚟就係咁樣，佢都係比較軟嘅，但係佢嘅筆頭咧就係比較粗咯。係啊，呢個係我唯一唔中意嘅。即係你畫唔到嗰個 wing 咯，但係眼頭我畫會粗咯。唔係啊，粗唔係問題，係我成日畫嘅時候咧，我會佢個邊因為太粗，我唔想會篤親自己個眼球啊，所以我就唯一覺得唔好嘅係呢個，但係其實佢好 long lasting。佢好 long lasting，你係愛嚟畫呢個內眼線咧，即係嗰個咩淚線嗰個位咧，你係畫咗上去佢就 stay 咗喺嗰度噶啦，即係畫咗上去就乾咗，佢唔會跌落嚟，佢唔會話你眨眼跟住眨到呢度黑咗啊咁樣，佢唔會咯。所以佢嘅好處就係呢一樣嘢咯。但係你愛嚟畫嗰個眼尾，即係畫嗰條 wing 咧就畫唔到嘅。畫唔到㗎。係啦，咁佢咧就係愛嚟畫內眼線就比較好咯。係啦。好啦，最後一樣咧就係呢一個係Chanel 上一個系列嘅 limited edition 啦，咁我之前咧
我之前用係覺得佢即係我係用嗰啲粉餅，我係用唔出有咩分別嘅。但係因為之前嗰一排咧就係今個月爆瘡，爆到好犀利，啲皮膚都唔知做乜嘢，跟住又油啊咁樣樣，我都從來都未試過咁油。咁我就用呢一個咧，我就發現咧佢控油真係好好咯。哦，佢係碎粉嚟㗎？係啊，係碎粉嚟嘅，佢係。唔係碎粉，即係定妝粉。係定妝粉，跟住佢啲顏色係因為佢間條咁樣樣咧，就令到你啲皮膚嘅顏色即係睇落冇咁死沉啊。冇咁死白，即係俾翻啲光澤咁，即係俾翻啲紅潤俾你咁樣樣咧。咁因為我之前嗰一排出好多油啊嘛，咁我用過啲粉底咧，又係偏潤嘅。咁我咧就用呢個咧，我發現咧用同唔用咧係好大分別㗎，係真係用咗咧，即係可以 keep 耐啲咯個妝，係即係譬如摸到啲 T 字位咧。唔會一摸落去油啊，即係咁樣樣咯。哦，咁好好。係啊，真係幾好咯！我就係因為咁樣樣先發現佢嘅分別，因為我之前啲皮膚未咁差嘅時候咧，我都覺得我用唔出有啲乜嘢分別，就係因為今個月開始我就覺得佢係有分別嘅，其實，所以我覺得 OK 嘅，係幾紅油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今次嘅分享咧就係咁多啦。咁如果大家中意嘅咧，都係記得要俾個 like 我哋啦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。咁如果大家即係有啲咩問題啊，或者想睇啲乜嘢都可以 comment 話俾我哋知㗎。呢度 comment 係啦，係啊。咁好啦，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